大家早晨，好耐冇試過七早八早嚟茨廠街，因為某些原因呢，咁啊落咗嚟 KL 就費事返屋企，所以諗住走嚟茨廠街呢度呢揾嘢食，睇到啲人呢開緊檔啦已經。原本係愛去呢個中華巷嘅，但係今日中華巷呢好似只係得嗰一兩檔，咁啊感覺上呢嘅氣氛就好似好冷冷清清，咁所以呢我就轉咗入嚟茨廠街呢度，咁咧就一路行嘅時候就睇到好多人開緊檔啦，出邊係非常非常之曬，咁所以呢我就揀擇咗嚟呢一個茶室呢度食嘢俾大家睇。呢度感覺上咧就好熱鬧，咁啊而家咧我就嗌咗呢個3間莊豬肉飯同埋一杯 coffee， 咁啊就我唔知有幾好食，不過呢度坐得好舒服好涼爽，所以一陣間咧我都會去睇下出邊嘅環境，咁啊試下拍一拍啦，因為出邊實在太曬咗。好啦，而家我要食早餐先。話呢個參絲個湯好好飲，好正好正。好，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呢個豬肉丸粉3間莊，我食咗第一啖啦，咩味道？真係好好食，你睇下你個燒腸幾厚，睇到嗎？好正。我要講一講呢個茶室呢，就係叫做唐城小食中心，味道真係幾好啊！我覺得我應該係食唔晒咯，因為好多粉啊，佢俾到，所以如果大家入嚟茨廠街，可以試下呢一間嘅茶室，就係呢個3間莊豬肉粉。好啦，我而家繼續食啊！講啦，因為我驚好嘈，你哋聽唔到。4粒嘅豬肉丸啊，幾足料，又好厚下噶。OK， 正。唐城小食中心試下嘅茶好飲，3間莊豬肉丸粉都好好食。OK。曾經有個時期咧，茨廠街就係話標價標得好犀利，即係我哋俗稱斬菜頭。咁可能而家係經濟嘅問題啦。我睇到啲標價咧，又唔係好貴喎，都係或者我講緊嘅 T 恤短褲啦，都係10蚊啊。咁有啲無牌嘅包包都唔係好貴，買下嘢都可以嚟呢度㗎嚇。我而家要走啦，實在太曬咗，好曬好曬啊！俾大家睇下，好出名嘅中華巷喺邊度？好老字號嘅柏平大廈啦，呢間係專係結婚嘅飾物啦，睇下幾靚。老字號。專做長衫啊、旗袍啊，外國人喺入邊學生做啊。中華巷好出名嘅羊豆腐，嚟都嚟啦，咁就順便打包埋，要落單先。茨廠街到此一遊啦，拜。嘆完茶，食完早餐，打包完，而家要準備返歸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就喺卡北嗰度準備要開車。咁呢張就係佢嘅 parking ticket。咁我就係10點22分入嚟噶啦。parking fee 呢，收費都幾貴下。咁我最熟悉嘅卡北呢，就係喺呢個中華巷呢度。咁冇辦法啦，嚟到都係要使錢噶啦，貴都係冇辦法，因為實在係冇位泊車噶呢度。咁而家我就要準備開車返歸，大家估下泊咗個半鐘係幾多錢？好心痛啊，仲貴過我食早餐，好貴啊！泊車泊咗19蚊，
個半鐘，仲貴過我食早餐啊！好肉赤啊，好肉赤啊！買咗兩個小食我好中意噶啦，芝麻皇后陳玉環，因為頭先我睇到咧好多人排隊，所以我又去買嚟食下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我最中意食嘅小食就係呢個番薯蛋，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番薯蛋，試一試嘅味道先。今日要放縱一下，大開食戒番薯蛋。佢嘅 size 就唔係好大啦，咁而家有啲凍咗啊。OK， 試下，好香啊！佢嘅番薯味好濃，雖然係腍咗啲，但係真係幾好味。咁樣咧，一包係6蚊，應該大概有10粒吧。就喺嗰個唐城小食中心嘅門口側邊，喺條巷仔嗰度嘅，可以試下。其實呢個咧，我真係買嚟試下嘅啫。你叫我食晒成盒就冇可能啦，因為真係好多。哇，睇好香啊！都係一樣啦，價錢都係一盒6蚊。OK， 試下先。唔錯，幾好味。